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同大家講下 Venus Legacy 有幾好。好多人咧嚟做我哋嘅 facial 嗰時咧，都會中意咧加上 Venus Legacy 嘅面部護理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 Venus Legacy 嘅面部護理咧已經有個 FDA 美國 FDA 嘅認證。證到咧，佢哋嘅 MP2 磁頻加上佢嗰個網狀式多極射頻咧，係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大量產生膠原媽媽，令到好多膠原 BB 出現，令到我哋嘅皮膚咧會飽滿啦、充滿膠原啦、提拉緊緻嘅。所以咧，做 Venus Legacy 嘅面部護理可以減淡我哋好多唔同嘅細紋啦，減淡我哋嘅頸紋啦。令到我哋嘅面部輪廓可以更加 firm 啦，更加提升啦。包括咧，我哋嘅眼咧都可以做嘅喎。你可以令到你嘅眼咧提升翻啦，你嘅眼皮上高嘅眼睫紋咧都可以隨住做 Venus Legacy 嘅眼部療程咧，都可以慢慢減退，成隻眼係增大翻，成隻眼咧係提升翻，更加有神，睇起嚟咧成個人咧容光煥發嘅。所以大家嚟做 facial 嗰時，記得要記住話俾我聽，我都要做 Venus Legacy 嘅面部護理啦。打電話俾我哋 ，WhatsApp 我哋，約我哋啦。